單車日，我都未知好唔好天，行咗先算。又踩單車出嚟，今日準備踩遠啲，睇下去到 Walnut Grove 嗰邊。條胎好似夠唔夠氣啊？我唔好確定。屋企隔離嘅公園仔幾靚幾得意嘅，不過係冇人咯。唔知晏晝放學嘅時候會唔會人多啲咧？到處都會有啲咁樣嘅景。呢個步行小徑嚟，其實都嗰邊仲做緊工程啦。呢度可能又係嗰啲準備做建築地。呢條路就經常行過去 shopping mall 嗰邊，個黃色牌後面右邊就係 shopping mall 啦。冇人嘅，返緊學，僆仔返緊學。下次早啲出嚟睇下見唔見到佢哋啲僆仔返學先。因為周圍都係啲咁樣嘅，睇掛晒白色，又唔似花，又唔似果，然之後結冰上咧就幾靚。冇戴手套啊嘛，因為之前戴手套覺得有啲熱，所以將個手套放喺書包度。而家有少少凍，開始見到啲人啦，嗰邊喺度放狗啊，去嗰邊睇下。呢度好似係嗰間小學啊，咩 Donald Gabriel 嗰間小學，可能呢度係嗰個運動。呢個小學都幾多學生嘅。嗰邊就係個 shopping mall，前面呢邊就有一個